繼續做，呢度開電腦轉。再亂咁改。呢度咁樣。咁樣改完係咪再好啲啊？你唔好怪我對你咁嚴謹，其實我係覺得你可以做得更加好，所以我一直先喺度鞭策你。你睇下，而家咁樣改完係咪更加好啊？聽唔聽我啊？煮個麵俾你食好冇？開燈啦。食個麵先。唔該你姐姐。好唔好食啊？唔好掛住望個電腦啦，食嘢專心啲。我睇下你食到嘴角都有啦。條裙都有啦，咁論盡㗎你。